講到食燒味，香港人最熟悉嘅一定係太興，有超過50間分店，好似街坊咁親切。佢哋由選料到燒製都有嚴格嘅要求，務求令客人食到最頂級嘅燒味。我哋即刻試下原味燒鵝啦，就每日咧喺分店度新鮮現場燒製嘅，就嚴選黑中鵝，而且就用全天然嘅飼料養足95日㗎。每一隻鵝咧，大約就係3公斤左右重啦，份量十足㗎。啲肉咧係好嫩滑，又唔會過老嘅，而且仲要係冇打生長激素㗎。哇！咁啊，到底嗰個製作過程係點咧？首先就係將成隻鵝咧用秘製嘅醃料醃成個鵝嘅內部，然之後倒轉佢，再醃幾個鐘頭，醃完之後咧就首先將隻鵝咧浸熱水，然之後再浸凍水，熱脹冷縮咧就可以令到成隻鵝嘅鵝皮咧更加緊緻嘅。烤爐就以全方位360度轉動啦，咁樣受熱係更加均勻㗎。雖然咧就係話自動啦，但係師傅都會人手咁樣去調校個溫度啦、時間啦同埋個轉速，都好考功夫㗎。好，我哋首先咧就試下一個上裝啦。咁上裝就有咩咧？鵝翼、鵝背同埋鵝胸。好，我就試一個鵝胸先。見到鵝胸啦，啖啖肉，肉多皮少，脂肪比較少嘅，試下啦。絕對咧係做到個皮脆嘅效果。然之後咧個鵝胸嘅肉咧係好紮實㗎。咁我試呢一個咧就係鵝背啊，呢一個肉咧就係比較薄啲嘅。嗰啲醃料嘅汁啦，同埋嗰啲精華咧，係滲晒入去嗰啲骨啦，同埋嗰啲肉嗰度，好濃味，好好食。好啦，我哋呢個時候就試下個下裝啦。有鵝髀、鵝背同埋鵝腩嘅，我就試下個鵝髀先啦。咁我試鵝腩啦。係啊。哇！嗱，首先夾起上嚟啦，已經見到啦，油脂豐富，皮薄。再試下先。一咬落去，啲鵝油咧係滲晒出嚟，而且咧個肉質咧係好滑溜嘅，好似你咁嘅。哇，好香啊！你一對住我講嘢嘅時候，好大陣鵝嘅味啊！咁我試呢一個咧就係鵝腩啊！哇，你睇下幾肥美幾厚肉，好。呢個部位啲肉咧好緊緻嘅，好有咬口嘅，同埋咧嗰個油脂咧好香啊！可能始終因為腩位啊。太興原味燒鵝上裝，原價100蚊一份，抵食價88蚊。原味燒鵝下裝，原價148蚊一份，抵食價128蚊。咁高 CP 值嘅靚燒鵝，唔係成日有㗎，快啲嚟搶啦！